安順盛產西瓜嘅咩？喂，又好似未聽過，呢個係一個重鎮嚟嘅，所以咧呢一度咧係遺留住好多個歷史嘅文物嘅古蹟啦。當其時咧，佢哋係叫大笨，即係大笨鐘嘅大鐘樓啊，因為佢呢度咧有個鐘，呢度咧有一個河水嘅大泛濫。咁咧搞到啲地下咧全部啲泥土都鬆咗，咁佢開始慢慢有少少傾斜啦。你覺唔覺得上嚟咧行呢只都有少少斜斜地噶嘛？係喎係喎，啲斜，唔係車向右手邊啊。嗱呢一邊咧，你可以睇到佢微微咧向右手邊斜嘅喎。人生總會跌下過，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我哋終於嚟到安順市咯，揸咗喺怡保揸過嚟咧，揸咗1個半鐘頭。個半鐘頭，個半鐘頭。係啦，因為咧，我哋喺怡保離開怡保之後咧，我哋翻 KL 嘅過程之中咧，我哋會經過幾個大城市啦，安順啊，有金寶啊，有大壩啊，有美羅市咁樣嘅。咁我哋咧就選擇咗我哋嚟安順啦。呢度翻去吉隆坡幾耐？都係個零鐘啦，係嘛？個半鐘度啦，都係啦。係啦。咁咧嚟到安順咧，我哋一定會諗安順嘅究竟有咩係有特色㗎？咁咧第一樣嘢，人哋一定會同你講係斜塔咁樣嘅。安順斜塔就喺我哋後方啦。我從來未嚟過呢一度安順啊，所以今次第一次嚟呢度。唔係你啊，我哋全部都冇嚟過，你哋有冇嚟過啊？有你有嚟過啊？咁安順有乜特別嘢？想問你哋。係啦，豬腸粉咧最特別嘅豬腸粉，豬腸粉仲有咧？大家都知嘅豬腸粉係最出名。佢有個豬腸粉點解咁出名咧？哇！呢個係個好問題。可能啲水質靚係咪咁啊？六一咧嚟過有咩玩啊？我就係嗰陣係嚟睇斜塔咯，就冇啦，哦，就係專登嚟睇睇個斜塔啫。係因為有經過上嘛。次我嚟都係嚟睇斜塔。係啦。咩意思啊？呢個牌？咩意思啊？睇下得咩意思？巴沙係咪咧？係咪巴沙啊？唔係啊，係咩意思啊聖？塔、聖塔、燕登。即係咩啊？商用中心咁咯。哦，商用中心哦。安順盛產西瓜嘅咩？喂，又好似未聽過。咁咧嗰啲生果幾靚，但係買啲生果為其實哦 OK。係一啲黃色嗰位西瓜。係啦，有黃色有㗎。黃色都好食㗎，咩香喺啲馬來西亞係有黃色嘅西瓜好食㗎。係啊。哦你未見過㗎？哦，未見過。你未見過啊？見過未食過？我成日都食過嘅，係我食好多次，嗰時候喺超市嘅時候都買嘅，好甜㗎。好甜㗎喎。哦係只係甜過紅色啲人用。我覺得係。我覺得係。係啦，我覺得係。呢啲係咪安順嘅景點啊？係啊。咁點解你哋話冇嘢玩嘅咧？你知唔知咁樣講，你得罪咗幾多安順人？知道係嗎？安順其實係好多嘢玩係嘅。我講俾你聽，點解咧？因為咧安順咧係位處於咧呢一個霹靂河嘅下游啊。咁當其時咧係石礦業好興旺嘅時候咧，呢個係一個重鎮嚟嘅。所以咧呢一度咧係遺留住好多個歷史嘅文物嘅古蹟啦，同埋呢個近海邊啊，所以咧會有一個海邊嘅好多嗰啲水上活動嘅 event 都會喺呢度。我哋過嚟嘅時候咧，沿住個山咧，側邊有好多棕櫚樹咧，啱咁樣嚟到揸入嚟嘅，喺條大直路，其實揸到幾入下嘅，其實。係啦。呢度都美食咁啊！睇見啦係喎。哇，好多美食美食嘅豬喎。腸粉，呢個有冇講？啊嗰就係呢一種。紅豆係嘛？紅豆豬肉粉。哦，佢呢度有水上活動喎，好多。哦。記得訂閱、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又到咧呢個講歷史嘅時候啦，點解會有呢個斜塔嘅出現呢？其實當其時唔係叫斜塔，當其時係冇斜嘅，係直嘅。佢哋咧係喺呢一個138年前啦，咁有一個中國籍嘅建築師啦，叫梁傳宗先生，咁就喺中國南下嚟咗馬來西亞喎。咁佢就喺呢一度咧起咗個呢一個塔啦。其實當其時咧，佢哋係叫大笨，即係大笨鐘嘅大鐘樓啊，因為佢呢度咧有個鐘。其實呢一個斜塔咧係啦，見唔見嗰個鐘啊？係啊係啊。其實呢一個塔咧個目的咧係喺上高最上高咧係一個水塔嚟㗎，就係咧 for 呢一度咧呢一度個市民用嘅水食水
之用嘅，所以咧其實用嘅目的就係為咗做一個水塔。但係因為佢係中國建築師，佢係帶咗一個中國風嘅建築嘅好似一個中國人嘅中國風嗰啲寶塔咁樣做啦。咁所以就做咗呢一個好似一個寶塔咁樣嘅水塔啦。就重咗就斜咗咧。哎呀，又唔啱喎，因為咧，當佢起完呢一個塔之後咧，大概4-5年後咧，呢度咧有一個河水嘅大泛濫。咁咧搞到啲地下咧全部啲泥土都鬆咗，咁佢開始慢慢有少少傾斜啦。咁所以咧佢個位置咧，因為佢有少少微微傾斜，所以咧佢個位置會成日變㗎喎。係咩位置都會變？係啊，因為佢咁樣斜嘅時候，即係佢大概好即係輕微啦。即係嗰啲泥土啊影響咗嘅，咪咁樣斜快少少傾斜咯。可能有一日會冧落嚟。冧又唔會冧嘅，啲鋼筋咁實就。考下你哋，知唔知道呢個呢一個鐘樓呢個斜塔有幾多層？三層，應該3層咧，呢個明明有睇落去都唔止3層啦。因為3層可以入去3層樓，係然之後有110個樓梯，係，但係你如果你見到咁樣，你係幾多層咧？咁樣為之1層2層，呢度有成8，即係好似有7-8層咁嘅喎。咁入邊有幾多層樓咧？ 8層樓啊，裏邊有3層樓。嗱，講俾你聽啦，佢有3層樓高，但係入邊其實有4層嘅。咁樣咧，佢點解會4層咧？佢明明有8個人縫嘅喎，係因為咧當其時佢個特色嚟嘅。咁其實入邊咧就有110個樓梯級，但係你上去嘅時候其實係得4層嘅啫。 885年1885年整咗，係啊，喺呢度開始起，係啊。俾呢個鐘先生，係啦，鍾鐘先生係啦，可唔可以入去睇下？使唔使俾紀念票啊？我哋入去睇下先。使唔使使唔使俾錢㗎？需要。一定要嘅，我哋入去睇下啦。 OK。11。喺呢個係一個紀念館嚟㗎，我哋呢個。係啊，好多紀念品靚唔靚啊！啊？啊，應該值得嚟睇下嚇。哇！呢個成百幾年歷史嘅一個塔。啊，夠細層你積啊！嗰時嚟睇嗰時有冇入去啊？我冇嗰陣係鎖住嘅，所以冇入。點解會鎖住咧？啱啱好 MCO 啊！MCO 嗰陣時係鎖。冇，我嚟嗰陣唔係，但係就冇咯，係就係同大隊喺出面影相。可能維修嗰啲啦。可能係啊。可能入去。好啦，我哋入去睇下啦。呢啲嘢。睇下咩？個井嚟嘅。真係一個井嚟㗎。係啊。我掉錢入去嘅，呢是一個井水嚟嘅，而家地牢嚟㗎，係咪應該？而家掉錢落去。有錢先。夜晚長更係咩？佢呢個大鐘樓咧，係每半小時咧就會響一次嘅，所以咧就可以喺呢度咧同提醒呢度嘅居民，哦又過咗半個鐘啦咁樣啦。咁佢夜晚係咪着燈嘅咧？然後呢張相好靚喎，着咗燈。係咯，靚。我爸嗰時燙衫嗰啲人啊，唔吹啲風扇咯。有冇咁舊呢種啊？啡色有啊。都係用緊呢只啊！我哋又未見過嗰嗰呢隻。陣時啊，我爸用你阿爸嗰代嗰陣時用喎，燙衫啊啲，俾啲伙計燙衫啊，開啲風扇咯。係啊。你覺唔覺得上嚟咧行咧，只都有少少斜斜地噶嘛？係喎係喎，啲斜，唔係車喺右手邊啊。係啊，啲斜斜地嘛。係喎，你唔講我唔知呢啲側側地嘢咁好斜。似少少啊。係啊，的你感覺到咯，係你係感覺。其實你擺個錢或者擺個波度。係你擠個緊女。你擺啲水啊！你使你擺地下嗰度。係喎。哦，個車喺呢邊啊。斜喺呢邊喎。車嗰邊。係，所以你嘅只要你感覺到佢斜斜地，你感覺到咯。做鐘個結構啊！
嫲嫲，你知唔知啊？呢個青色嘅磚啊，同埋呢啲亭台樓閣咧，全部咧都係帶有呢一個中華文化嘅風氣嘅，係啦，所以咧就係印證咗咧喺130年前咧，呢個中華文化咧已經喺馬來西亞呢個土地嗰度咧深深咁樣印刻咗喺度㗎啦。哦，咁啊真係好耐歷史喎。係啊，138年前。哇！見唔見到天花板？係啊，就係個淡水缸。呢個就係嗰個水缸底啦。呢啲個出水位啊，佢原底個水缸。係啊。佢喺138年前嘅時候咧，做呢個水缸，跟住咧係提供一啲食水俾附近嘅居民嘅。所以咧就係呢個鐘樓其實就係為咗呢一樣嘢先而興建嘅。佢銜接嗰條路。咦係喎。呢條係呢條。嗱，其實咧喺鐘樓對出咧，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廣場嘅喎，因為咧呢個鐘樓咧係位處於安順咧好重要嘅地點啦，係嗰啲叫做座標咁滯㗎啦。咁所以咧，當有啲咩喜慶節日咧，佢哋就會喺呢前面嘅廣場嗰度咧做一啲 event 啊 function 俾人哋慶祝㗎啦。上面銀色嗰就係係啊，幾犀利啊！原來呢個水塔係好高㗎，銀色鐵最頂嗰片嗰度兩層應該係。係啊就係水塔個位置。銀色鐵片嗰度就係成個好高嘅水塔咯，勁啊！聽到啊！俾個起鐘聲㗎，係啦。食飯時間到。佢每幾耐？每15分鐘係。而家我發覺佢每15分鐘喎。而家發覺咗。係啊。唔係半個鐘係咪？係咯，15分鐘喎。你發覺喺呢個角度睇咧，睇到佢斜。原來呢邊咧，你可以睇到佢微微咧向右手邊斜嘅喎。喺呢個角度睇得到。係喎。比較睇得清楚啲。啱，因為呢個比較遠距離啲啊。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